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柴犬春卷。今集我哋會分享我哋由英國出發，一路自駕去法國同埋西班牙嘅17日旅程。春巴靠住佢一個人揸住架 Tesla， 帶埋我同春卷由法國北部玩到南部，再衝埋去西班牙嘅巴塞隆拿，全程接近4000公里。如果淨係揸車揸唔停嘅話，其實來回都要成44個鐘。但我哋又唔係鐵人，當然每日呢只係輕鬆揸幾個鐘，邊行邊玩啊。雖然我哋之前已經試過去法國、比利時、荷蘭，但今次挑戰巴塞隆拿可以話係新嘅成就解鎖。呢段旅程玩得好開心，食咗好多地道嘅美食，去咗唔少嘅沙灘同埋景點，春卷都玩到唔捨得走啊！好笑，彈下彈下。係。哇！搞咩啊？走啦！呢個。走啦！今集我哋 skip 咗法國先，直接去睇下巴塞隆拿。Welcome Barcelona. Yeah. Welcome. Hola. Hola. Beautiful. See. 巴塞隆拿嘅人真係好熱情。我哋咧而家由法國嘅邊境咧，慢慢駛緊入去呢個西班牙。估唔到我自己揸車可以親眼見到呢個比爾牛斯山脈。唔係，係比利牛斯山脈。比利牛斯山脈嘅，就係法國同埋西班牙嘅天然分隔嘅山脈。頭先咧春巴都有問我點解咧呢一個嘅山頂咧會好似有雪咁樣嘅咧，即係白色嘅個山頂。咁我即刻上 Google 睇下啦，原來咧嗰個山頂咧係終年都積雪嘅，咁好自然咁分隔開西班牙同埋法國嘅。今次嘅旅程，我哋逗留喺巴塞隆拿嘅時間只係短暫嘅4日3夜。呢度嘅馬路出晒名，夠晒窄，又成日塞車。為咗唔想面對咁艱巨嘅挑戰，所以我哋到達咗巴塞隆拿酒店之後，就決定擺低部車喺酒店停車場，然後搭地鐵周圍去玩。好，出行啦！唔識行，我抱你啊！抱佢啦！太高，唔係唔識行，係唔想行。太高你唔想行咩？唔該。喂，香港嚟㗎。淨係呢個地鐵圖咧，都係同香港一模一樣啦。係咪好似啊？好似喎，邊個設計㗎？究竟係邊個先？香港先定呢度先呢？咁我哋搭地鐵啦。咁點阿春打咗豬嘴？咁啊，因為咧呢巴塞隆拿地鐵咧都有規定咧，狗仔要戴口罩嘅。咁啊1至5咧都有時間限制啦。但係星期6日就唔使喎，冇任何時間都可以搭到星期6日。好多朋友都有同我哋講喺呢度搭地鐵真係要小心，超級多扒手，勁危險，經常都會聽到。不過可能我哋有春卷喺身邊，成個旅程搭咗咁多次地鐵都冇咩事發生過。當然自己都一定要一眼關七，唔好掛住耷低頭撳電話，間唔中仲有藝術表演睇㗎。我又何嘗唔想成為偉大嘅舞蹈家呢？嚟到巴塞隆拿，你可以乜都唔做，但最緊要呢就係去食嘢。我啱啱先發現我哋個碟好靚喎，佢點解又寫做膠底喺度嘅？膠底高底。膠碟嘅碟，我想反低佢睇下。哇，後邊係寫 Spain 嘅喎，真係西班牙整嘅喎。高底個名係咪叫 tapas 啊？高第個名唔係叫 Tapas 嘛？tapas 膠底。我而家問下 ChatGPT， 高第嘅全名係咩咧 ？Anthony Gaudí i Connex。咁當然唔係咁讀啦，呢個我自己讀法嚟。你好似講到粗口咁嘅。佢係1852年出世嘅，喺西班牙加泰隆尼亞地區，屬於現代主義建築代表人物嚟嘅。佢最著名嘅作品咧，包括聖家堂啦、巴特勒之家啦、米拉之家啦，同埋古埃爾公園嘅。咁啊，由於佢嘅設計咧，就結合咗自然形態、宗教嘅意義啊，同埋創新嘅結構風格咧獨特，所以咧被稱為建築界嘅詩人啊。咁似我咧，我係髮型界詩人嚟嘅喎。喪屍個屍。唔知大家有冇同我都係一樣，平時護膚都係淨係掛住搞塊面，成日都忽略咗條頸同埋鎖骨位。但係其實咧呢啲位先係老得最快。我最近咧就開始用呢一部 Kern Body 胸頸 LED 美容儀第2代。講真啦，一開始咧真係唔知得唔得嘅，但係用咗幾次之後咧，發現啲頸紋真係淡咗，皮膚咧就好似有啲光澤，而且連影相上鏡咧都精神咗啊！咦？但係點解係我試嘅？呢個梗係交俾你試啦，你有個咁靚嘅胸部。
咁咪即係要除衫？咁我呢個迷人小鎖骨咪俾大家見到？佢用法好簡單，每次敷10分鐘。通常我敷 mask 嗰陣就順手一齊用，即係當自己喺屋企做 SPA 咁啊！啱啱出完去曬太陽或者頸位乾乾地嗰陣用，即刻有種舒緩同保濕感。而最有感覺咧就係第3、4個星期開始，啲紋咧開始淡咗，胸口嘅膚色均勻咗，摸落去仲滑咗添啊！成個美容儀係用 LED 嘅技術，嗱我就唔係專家啦，但效果咧係真係 feel 到 LED 嘅燈咧係均勻咁樣發光，唔會辣肉，亦都好貼皮膚。點啊，春巴你覺得舒唔舒服啊？冇乜 feel 喎，唔覺有嘢咁咯。如果夾硬講，好似帶咗嚿嘢喺心口度咯。不過冇唔舒服啊，我覺得。咁會唔會辣㗎？唔辣。感覺良好 ，OK 又唔緊。而家香港站做緊8折嘅優惠，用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春蚊就會攞到呢個優惠噶啦。折完之後大概都係2000零蚊港紙左右，平過你去美容院做多幾次 treatment 啊！之前我哋介紹過呢個牌子嘅其他美容產品，用呢個優惠碼都有8折。而上次介紹嘅氣壓式腿部按摩儀，用優惠碼 CHUN 春都有9折嘅優惠。購買嘅連結、產品資訊同埋優惠嘅詳情都會擺喺呢條片嘅資訊欄，有興趣可以去睇下啦。哇，好多嘢食，好誇張喎！估唔到咁大壇，但係其實講緊好平啊！呢個19歐，呢個33歐到，好巨型喎！我哋要嗱嗱聲解決佢啦。唔使食都知好食啊！咁誇張，陣間可能陣間食完好鹹都唔奇嘅。好香嘅海鮮味啊，同埋佢係熱㗎。係啊，同英國啲嘢食凍冰冰爭好遠。唔好意思啊，各有一個好啦。果然係美食嘅天堂啊，西班牙。呢個龍蝦海鮮拼盤同埋西班牙海鮮炒飯，色香味俱全，勁多行過嘅途人都忍唔住要睄下。鮮味，哇，好食喎！隻蝦都幾好食喎，新鮮啦都，唔係梅冧哚嗰啲咧。我覺得呢個海鮮咧，絕對係4個人都夠食咯。係嘅，佢有一隻龍蝦啦，有隻大蝦喎又，跟住有啲小蝦，開一半嘅半隻。呢個咧？呢個係蟹鉗咯。哦，即係一個單手一隻分開，好 juicy。但阿春咧而家淨係掛住瞓覺啦，佢就唔食嘢啦。佢休息下好啲嘅，搞咁耐。A few moments later， 哇，飽啦！但係仲有好多未食完喎。仲有成碟啊！幾多殼？我哋食到好誇張喎，好攰啊食到。你已經放棄咗用刀叉啦，我見全程用手。快啲啊嘛！幾錢啊？食咗平58歐啫。58歐食咗咁多海鮮，我頭先食到咧，我係想放棄咯，好攰。好攰，個口冇停過，咁樣食足40分鐘咁滯啦。好攰，不停咁喺度食極都唔完嘅。好大兜。我覺得嗰個海鮮嗰兜海鮮啊，係適合4至5人嘅份量咯。我都覺得係嘅。但係佢面頭嗰隻龍蝦又得半隻咯。人多一齊食會開心啲。因為呢間餐廳都幾推介我。推薦。有興趣可以嚟，其實好近聖家堂，行過5、6分鐘嘅啫，就喺斜對面。我哋頭先食嘢都見到。係啊，咁我哋坐地鐵咧，就到咗我哋今日嘅第一個目的地，就係加泰隆尼亞廣場啦。咁我哋用呢個地方咧作為我哋嘅起點，咁啊之後咧就會去米拉之家啊、巴特略之家啊同埋聖家堂嘅。好，我哋出發。好，你唔知我乜春啊？我聽到。我哋直去咧，大概3個街口到我哋要去嘅地方。第一個參觀嘅地方。係咪就係巴特略之家？高第大師嘅作品啊，呢度好多地方都係佢嘅作品啊。我就唔係好識嘅。好啦，我嚟到巴塞隆拿唔睇就唔知做乜好。好啦，係啦。我覺得嚟到呢度咧，呢個位咧，同我哋住嗰個酒店地方咧，係完全兩個世界嚟嘅。呢度係遊客區定係市中心區啊？一嚟啦，同埋我覺得個建築物上邊係歐洲風強烈好多嘅。我哋嗰邊咧唔知咩事咧，好澳門風。哦，係比較似澳門嘅小鎮。但係呢度就唔係呢度。哥德式建築啊？係咪㗎？
Yes。如果有錯咧，就鬧 ChatGPT 啊，唔好鬧我。佢啲建築物真係好靚。所以嚟巴塞隆拿最出名就除咗食之外，就係睇建築物啦。哦，原來係咁。你要個巴塞隆拿嘅波喎。阿春，點解你第一時間去睇波嘅？係咯。巴塞梗係睇波㗎啦。其實我嚟之前咧，我係對西班牙係零，完全唔知咩嚟。我多你少少啦，我1。你知道踢波嗰啲咯，可能係咪啊？係啦，同埋都有做少少功課，咁有啲咩做啊，有咩睇啊，同埋吸收好多身邊嘅朋友啊、啲客啊，介紹分享翻嚟到呢度有啲咩做啊、啲咩玩啊咁咯。好啦，我哋而家應該係嚟到一個景點啦，係咪？我見前面超多人喎。已經成堆人喺度。好啦，咁咧我哋到咗呢個巴特略之家，咁呢個地方就係高底啊最具代表性嘅作品之一啊。原本係一棟普通嘅住宅嚟嘅啫，咁1904年之後咧就將佢變成一個藝術品啦。哇，咁犀利嘅一個普通住宅可以變成一件藝術品，仲要係擺咗咁耐都仲喺度喎，1900幾年到而家喎。100幾年歷史咯喎。係，我覺得佢係個外形咧係真係我完全呢一生人都冇見過咁樣嘅建築物咯。可能我見識少啦，係咪？我覺得佢好似真係有好多骷髏骨頭喺度咁啊！你覺唔覺啊？又唔覺得佢好恐怖啊？係啊，骨幾得意，跟住又有啲彩色啊，好得意咯，好有趣喎。係啦，咁我哋唔入去啦呢個，咁我哋喺出邊影下，佢出邊有啲咩特色嘅外牆啦，係嘛？好啦，好啦。即係如果你以前係住喺入邊嘅話，個感覺係幾得意，係咪啊？點解依家現代嘅冇呢種設計嘅屋嘅？我好中意露台啊，好靚，露台設計好得意。咁我哋而家出翻去米拉之家，咁啊行咗6分鐘咧，由巴特略之家行到嚟米拉之家啦。咁呢棟咧就係米拉之家啦，咁都另外一個名叫做石頭屋喎。咁係高第喺1906咧至1912年設計嘅住宅項目嚟㗎，亦都係佢生前最後一個嘅住宅建築項目。咁啊，我覺得咧佢個外形咧真係好似一個石頭砌埋一堆嘢咁樣喎。係啊，佢外牆咧係冇一條直線，全部都波浪形啊，同埋露台啲圍欄咧都係鐵片造成，係人手做㗎。哇，咁犀利嘅！喂，點解以前嘅建築物可以起得咁誇張嘅？我都想知。啊？No, not friendly. Okay, here. Okay. Sorry, Okay. just not stop. Okay. His face. Angry face. His angry face. Okay 嗎？擋下太陽都幾好喎。做咩喺呢個石頭屋嘅山窿嗰度啊？擋下先。會死人啊！幾靚呢位？佢唔止係冇直線啊，佢直頭呢一個嘢係凹凹凸凸，但係又唔界手嘅喎。好似一個天然石崖咁啊！呢個我覺得大開眼界，今日即係見咗好多冇見過嘅嘢咯。好特別啊！真係。根據我波友阿卡神咧，因為早2個禮拜嚟過啦，佢就話米拉之家入邊咧就比較殘舊嘅，但係天台咧就多嘢睇啲喎，所以咧佢就覺得呢個入唔入都得嘅。咁咧佢排名咧只係排第3嘅啫。每一個呢啲嘅屋咧都有得俾錢入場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就帶咗阿春咧就冇入去啦。咁如果大家想入去嘅話咧，又唔知揀邊個嘅話咧，咁暫時呢個有朋友係排咗第3嘅。係啦，咁啊第一咧佢就排咗巴特略之家嘅頭先。即係頭先有好多骷髏骨頭嘅外殼嗰個。係啦，第一個。哦。佢就排咗嗰個先。但係入去其實大概幾錢到咧？大概都係20零歐到啦。哇！入一個20零歐，入幾個好貴嘅咯噃。有4、5、6個㗎呢度，所以係貴㗎。咁呢個米拉之家咧，睇下個人流情況咧，同埋墟冚程度都冇頭先巴特略之家咁誇張，就證明呢度吸引力唔夠頭先個巴特略之家啦。哇！我哋到咗呢個景點啊，就係聖家堂啦。係啦，冇錯，就係巴塞隆拿最出名嘅景點，係咪最出名嘅咧？係，冇錯。好啦，咁啊嚟到咁出名嘅景點，我知道咧，你心入邊嗰句都係諗，唉，佢哋都係因為阿春又唔入去㗎啦，係咪？係啊，又喺出邊影啊！淨係喺個門口影張相，咁鬼 cheap 嘅，個個景點你都唔入去。好，咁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哋就會入去嘅。不過因為都係因為阿春嘅關係，所以咧我哋係會分開入去。係啦。
所以我就派咗你入去先。聽日咧到我入。冇錯，咁啊今日淨係得我自己入去嘅啫。咁啊聽講春巴里咧就喺 Klook 買咗呢個嘅門券㗎啦。係啊，嗱聖家堂咧，即係特別注意下咧，最好提前1個禮拜要買定啊。冇錯，咁啊呢張門票大概幾錢到咧？大概250啦。港幣。冇錯。250港幣入去呢一個聖家堂入邊，可以參觀入邊嘅內部。包埋嗰個語音導響啊！哦，即係聽住嚟介紹呢度係乜嘢嚟嗰啲啊？但係講咩話咧，我唔記得咗咯。搞錯啊！一係就英文，一係就國語，是但一樣啦。我估啊。不過咧，今日咧就係得我自己入去咧，有啲唔開心嘅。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自己一個做嘅啲嘢。唔緊要啦，你可以靜靜咁欣賞下呢個高第大師嘅作品啊。咁睇過外面咧，其實都真係好靚，好宏偉。好，咁你睇下入邊係點，出嚟再講感受啊。好啦，好啦。我手斷啦，阿春又重咗啊！好攰啦。我邊有重到啊？阿春，唔使驚啊，爸爸轉頭陪你啊，好冇？佢搞得掂個嗬？咁你快啲去排隊啦，要排隊嘅，好多人嘅。嚇？係。哦。係啦，春媽咧就入咗聖家堂啦，咁我同春卷咧喺對面個公園度等佢出嚟啦，唔知佢入邊參觀幾耐呢？咁入到嚟咧，職員咧就同我講掃一掃個 QR code 咧，就可以 download 一個 app。咁個 app 咧就已經有得導航噶啦。大家咧真係要嚟呢個聖家堂嘅話咧，自己帶定個 headphone，因為我本身幻想嗰件事咧係佢會有一啲嘅 headphone 機咧會借俾你去帶啊，跟住你可以沿路去聽嘅。咁原來咧唔係嘅，係要用自己個電話啦，同埋自己個 headphone。咁而家我冇 headphone 喺手咧，我就唯有咧喺度播住嚟聽咯。好似啲巴士阿伯咁喺度播音啊！但係我見現場咧，其實個個都係咁嘅，你睇下，個個揸住電話喺度聽。而佢提供嘅語音方面咧，除咗英文同埋國語之外咧，我其他都唔識聽嘅。咁但係咧，聽英文聽呢啲又好深，聽國語又好深，聽唔明。所以咧，我而家都係入嚟睇下啦，入邊真係好靚，好靚，好靚。咁啊，雖然咧，我以前學校咧都係一間係天主教學校，一間係基督教學校，但我本身其實都冇信仰嘅。入到嚟，其實我對呢度嘅感覺唔係太強烈啦，因為始終我都唔係教徒啦。但係就無可否認，真係個設計咧係真係非常之靚啊，係啦，好宏偉，我覺得入邊係超級靚。咁樣一場嚟到巴塞隆拿，我都覺得非常之值得入嚟參觀下呢個聖家堂啊！因為始終呢個係高第最震撼嘅作品之一啊！呢個聖家堂，即係坐喺呢度呢，即係你以前返學嘅感覺呢，即係湧晒出嚟啊！因為以前學校都有呢啲禮堂啊，一模一樣，只不過冇咁靚啦。當然，今日春媽就話會覺得我入到嚟3、4個字就會走噶，但係我覺得唔係喎，我個感覺我係想坐耐啲喎，我坐1、2個鐘，我覺得都唔係問題。因為其實呢度你真係望下佢啲藝術品呢，個建築真係可以坐1日，冇咁誇張，其實都可以坐到半日嘅，其實即係靚到呢，你唔會想走喎。其實咁我哋都要趕住下一個目的地，所以而家要出翻去啦。住呢度裏面仲整緊嘅喎，有啲藝術品仲整緊喺呢度。裏面仲有喎，好大嘅喎。點解佢話咁快行完嘅？比我想象中細喎，大概好似一個教堂嘅範圍啦，咁可以成個教堂咁周圍行去影下相。咁其實好快就已經行完㗎。其實佢 miss 咗啲嘢，都仲有好多嘢睇嘅。
我呢個影俾佢睇先，等佢翻屋企喺度揼心，佢睇唔到呢啲藝術品。呢個就係頭先嗰個窗口嗰啲燈光個圖啊。阿春媽肯定好奇怪，點解我咁耐呢仲未出返去，會以為我蕩失路。其實呢度仲有好多嘢睇嘅，呢度有啲黑。呢個電視唔知播緊啲咩呢？哦，係聖家堂嘅歷史外貌嘅轉變喎。咁另外咧，我見到有條隊咧，又可以搭 lift 咧上去呢個塔頂嗰度睇下。咁佢話咧就 extra ticket 嘅，即係要再額外去買一啲嘅門票嘅。好啦，咁我而家出翻去先。你翻嚟唔記得啦？開機添，唔記得開機影阿春。阿春，你點啊？你去咗邊啊？我等咗你好耐啦，春春，嚇死我啦！以為你蕩失路啊！頭先好笑啦，咁啊喺坐喺度啦，跟住又沿途見到好多日本人啊、韓國人，都覺得阿春好得意啊。跟住坐我隔離有3個男人係尼泊爾嘅人嚟嘅，佢話：你係咪好出名㗎？咁我話尼泊爾人問你？佢話：咦，咁多人同佢打招呼，你係咪好出名㗎？跟住我話：唔係，not really。因為呢個係日本國犬柴犬，但係我又覺得好得意一樣嘢咧，就係入邊睇咧，其實係彩色嘅啲玻璃，但係要出到嚟睇咧係冇色嘅喎。佢點做嘅咧？你要問米問翻下高低先知喎。住喺呢度，咪日日都可以望住聖家堂。唉，都望到冇感覺啦，即係好似我哋望住曼城球場咁啫嘛，係咪？又搭地鐵，咁多樓梯，好彩有人抱我啫。哇！你睇下行極都未行完嘅。咁可愛嘅狗仔要戴口罩，真係慘。阿春，點啊？你點啊？仲好問我點？你話呢？哎呀，慘啦！春春，點解你個嘴仔變成咁嘅？唉，點解嘅？好彩都仲透到氣嘅。慘啦！哇！咁熱嘅天氣，又要食下雪糕啦，係咪？去旅行指定動作。我呢？買咗一個雲呢拿，係專貨春卷嘅，跟住就係係我嘅。你食緊嗰個咩啊？唔係專貨佢嘅，冇咁講，俾你舐少少咋。係咩？但係呢度冇人食雲呢拿嘅。我食㗎。另一個就買咗開心果。開心果係啊。嗯。阿春咩啊？你又有份啊？正啊！偷舐。喂，你乜太多啦你？唔好啊！我未夠喎。No 好啦，冇橙啦，雲呢拿。我食第二隻味都得㗎。 no 冇啦，食完啦，春春你嗰啲 no 啊冇啦。你仲有喎。 no 啊！喂，你隻眼入邊淨係得雪糕喎，而家。no 啊！好，最後一啖。夠啦！哇，好似啲人哋夾龍蝦咁樣嘅，呢個嘢壞咗，夾龍蝦，喪舐啊！高速3200轉咁樣，夠啦，夠鐘啊！仲咧？夠鐘啊！嗌咗夠鐘啊！你犯規。係咩？夠鐘咯喎！嚇，阿春。取消資格你？你個嘢壞咗啊！你個碟壞咗啊！取消資格，冇啦，你冇啦。頭先咧去完聖家堂咧就搭咗地鐵過嚟呢度，係巴塞隆拿嘅舊城區啊。舊城區都係海旁附近嘅喎，咁啊有啲港口喺度啦，有啲遊艇喺度。
咁啊有嘢食啦，又有 market 行，都幾豐富喎呢度。不過我已經好攰啦，已經好攰啦，不過所以謝皮了你睇我哋個樣。晚餐咧都係求其食啲嘢就算啦，今晚。係，同埋因為晏晝咧食咗個超級多嘅海鮮啦，同埋呢個西班牙海鮮飯啊，搞唔掂啊，再食落去。係啊，有啲飽其實，所以食啲簡單啲嘢。咁啊嗌咗個 Parma ham 啦，同埋啲好出名嘅呢個咩包？番茄包，其實咧只係放咗個包，跟住搽啲番茄落去咯，我覺得。係啊，不過是但咧，我唔係好肚餓。咁仲有你嗰個咧？墨西哥脆片車嗰啲芝士啊，唔知咩啊落去咯。咁啊，同埋一杯雪糕咖啡啊。點解會係雪糕咖啡咧？我哋嗌 ice coffee， 但唔知點解會變成 ice cream 可 coffee。能佢意思冇晒啩，得翻呢個啦。唉，是但啦，是但啦。咁我食完嘢，我哋就要翻酒店噶啦。今日都好攰啦。阿昌話唔關我事。喂，啦，咁我哋食完頭先嗰個簡單嘅輕食晚餐咧，咁啊幾多錢咧？就係36歐啦。哇！我哋今日晏晝食嗰個海鮮拼盤先33啫喎，仲平過呢個喎，大把嘢食嗰個。係唔係係成個晏晝嘅午餐咧，超 heavy 啊，勁多海鮮啦、海鮮飯啦，加埋先至50幾啫喎。係啊，仲要食到你嘔啊！係啦，搞咩啊？呢個會食咗30幾嘅。呢個定價好難明啊！係啊，可能俾你坐喺度慢慢 hea 啊，飲下酒啊咁咯。所以價錢就可能貴啲啦。咁我哋都要翻酒店啦，因為好攰啦。依家就嚟9點鐘啦，好見到個天咁光啊！依家就嚟9點啦。好 ，peace。咁今晚住咩咧？咦，心水清嘅朋友都睇得出呢度邊度啦？冇錯啦，就係 Ibis Hotel 啦。今晚咧個價錢都唔算貴嘅。我哋 total 會喺度住3晚啦，咁啊每晚房價咧大概係100磅嘅，咁啊 total 咧連埋稅就310磅啊，咁啊算 OK，比我想象中都幾好呢度，同埋我哋呢度位處喺5樓啊，個景咧個 view 唔錯啊，咁佢就唔喺巴塞隆拿市中心嘅，我哋喺外圍嗰邊嘅，因為咧我就諗住泊架車度，然之後咧聽日咧或者聽日後日咧都係搭車入去就算啦，咁啊好彩咧酒店咧有自己停車場啦。咁啊，每日咧就12歐嘅停車費，咁啊，我哋 total 咧會泊3日嘅，咁啊 total 用咗36歐啦，就攞嚟泊車噶啦。啊，唔講咁多啦，我哋影下呢度呢間房有啲咩先。咁啊，一入門口咧，我哋行李咧就擺咗呢度啦。咁啊，呢間酒店房咧大概有260平方尺嘅，咁啊左手邊咧個廁所咧有驚喜，好新淨嘅，幾大？好新淨。頭先食完啲嘢，同埋啲膠邊冇嗰啲發毛嘅嘢，冇毛菌啊。好，咁啊出翻嚟呢度咧，都係有電視機喎，不過我哋都係唔會睇嘅。跟住張大床啦，可以足夠我哋同阿春一齊嘅。跟住呢邊咧。有春卷喺度啦，春卷咧頭先喺度食完飯，跟住喺度睇下風景，睇下幾靚。呢度咧原來好多人養狗喎，周圍都有啲人放狗啊，喺度散步啊咁樣噶。做嘢工作台啦，有張凳啦，有啲櫃，就係咁啫。都係一眼睇晒咯。但係活動空間都算好大喎，我覺得。我覺得喺咁多日嚟講，呢間算幾舒服咯。係啊，同埋都個景係幾好咯，我覺得幾開揚。咁啊，春來再介紹下呢度附近有啲咩嘢嚇，交俾你啊。呢度有個阿媽，做乜揾我啊春？呢間房有阿媽，呢邊有個阿爸。呢間房又有阿爸。係啊，仲有咧？唉，我好攰啦。呢間房仲有啲咩啊？帶我睇下。冇啦。帶我睇下有啲咩？好啦，講完啦佢。係啊，仲有兩支唔知咩嚟㗎？唔知係上一手留低啊，定係酒店俾㗎？係啦，應該呢度嘅。呢度啊，會送啲咁嘅嘢嘅咩？上一手留低嘅，黐線嘅。都會擺啲咁嘅嘢喺度嘅咩？水嚟可能呢度係西班牙啦。我平時都係擺茶包啊嘛。咪擺兩支水喺度俾你咯。係咯，就係咁啦。
咁啊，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收睇。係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好啦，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嚟到呢度，巴塞隆拿嘅旅程仲未完結，條片咁精華都有咁長，仲有春卷去沙灘，春巴去到沙灘對眼又唔知望邊好。咁啊，頭先直播咧有觀眾話呢度有天體嘅喎。你咪喺度不停喺度戴住個黑超，跟住喺度狂 scan 咯。春媽飲醉酒，我黐線，我塊面勁紅咯。仲有好多好好食嘅嘢食，所以嚟緊要再開多一集，大家唔好錯過啦！